大家好，今日就玩呢個跳一魚就話係啦，我哋玩啦。就有幾個人揀嘅，其實唔係幾個人揀嘅，係你自己整嘅，就係啦。我整咗3個啦，最勁係中間嗰個啦。我哋玩中間嗰個啦，呢個係再 game 嘅，跟住然後呢個係自己玩嘅啫。我而家自己玩啦，我哋就玩最尾嗰個啦，就係好多礦啊！嗱，得啦。一開始呢係咁多條命嘅啫，我係咁掘礦，見到呢啲3嗰啲掘，用嗰嚟掘咗佢，跟住有你擺喺度，跟住撳佢呢度就會飛。嗱，咁樣啦，我冇心啦，當呢個有心啦。咁樣落喺度，我咁樣撳一下就會加一個心啦。就係啦，呢個精靈嚟嘅，我都玩得好勁噶啦！呢個世界用馬劍嚟去篤人啦，呢個係斬人，呢個射嘢嘅，射火箭啦，要自己合嘅啲火箭，就係啦。呢度就係我間屋啦。嗱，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啲係隱怪過嚟嘅。人人都知呢個咩嚟㗎啦，唔使講都知，一講埋啦，就係垃圾桶，裝滿晒㗎啦。用咩整嘅呢？用鐵整啦，梗係。我睇個樣嚟啦，滿晒嘅，全部都係俾人嘅。嗱，鑽石都唔要啦。嗱，呢個俾人嘅，呢啲全部都係俾人㗎啦。呢把劍唔會俾人嘅，一定唔會俾人。就係啦。呢個新 game 喺邊度 down 呢？就係當落 down 啦。想玩完整版就係當落 down 啦。想玩開心版就喺 P 商店 down 啦。我想玩完整版啦，呢個係完整版嚟嘅。開心版有任務嘅，有中文嘅，呢個英文版，英文嚟嘅呢個全部。嗱，我有童裝啦，得個頭盔係白銀啫。跟住呢，跟住弓劍、大劍同埋細劍都係用金做，因為我夠金整。咁篤道門做咩呢？夜晚啦，我哋試下打怪啦。對光係冇用嘅，哇！史萊姆殺佢，哇！即秒過嚟啦！呢個攻佢，你攻佢呢，就會攻返嚟噶啦。你唔攻佢，你掂到隻史萊姆呢，都會扣佢嘅。對唔住啊，啱啱睇唔到你哋睇唔到我打怪啦，唔好意思啊！我呢日冇俾啦，俾喪屍殺死，好暗喺度，喺度又俾喪屍殺死，嗰時冇嗱見到啦，係史萊姆啦，你掂佢，你唔攻佢啦，都會扣氣嘅，攻佢，攻死咗添。玩第2隻試啦，就係啦，可以縮細啦，縮細，咁可以變呢啲啦。呢個地圖嚟噶啦，我掘礦掘到幾深，超深咧。睇隔離嗰啲，
幾深？好深啦！個人喺上邊，呢啲喺雪地嘅，唔信俾你睇。雪地有個窿，落去，落到呢度。點解有啲金色嘅？因為嗰度有箱，呢度有個箱，呢度有個箱。呢個唔知啊，我共咪落去睇下先。我哋落去睇下啦，就應該都係箱嚟嘅。應該攞得啩，我都夜晚啦。今日我試過打一隻大佬啦，眼大佬，哇，超難打，我啲裝都唔夠佢打。嗰時候未整嗰個白銀頭盔嘅，而家就整咗啦，成套紅裝。嗰時打大佬嗰時呢，共未有金劍嗰啲金弓嗰啲啊，一把白銀嗰啲依啲啊，把鐵嘢依個呢就唔用啦，同埋喪屍啦，咁但係呢，佢自己會跟住嚟殺，殺佢真係，篤死，咁會死啦。啲喪屍呢，你唔打佢都會照攻你嘅，因為你人嚟啊嘛。喂，又有喪屍啦，篤殺死你！呢把劍好慢啦，呢把劍好快啦。通常我都用呢把劍噶，共未有床。大家知道邊度有羊？教我哋揾羊啦！呢度我共未見到羊嘅，嗱冇羊嘅，有羊啊！即刻整咗羊毛，即刻整咗啲床啦！嗱，有幾深落去打，跟住死咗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唔小心整到。呢全部都係我行嘅地方啦，行過先見到嘅啫，唔行過睇唔到嘅，係咯。我喺度啦，我間屋啦。跟住個村民呢，去咗邊啊？死咗，揾下佢先。去咗邊啊？揾下佢先。村民你喺邊啊？呢個俾喪屍殺死。浸死喺度。上返先，上唔返去，上返啦！呢個陷阱，又跌返落去，跳，得啦，返落起，返到啦，冇怪打嘅點解？都唔好玩，冇怪打，有怪打先好玩噶嘛。喪屍啊！篤咩㗎 ？A 乜嘢？先睇下先 ，A 乜嘢？係咪呢啲？唔係呢啲？係咪呢啲？我依個我自己都有啦，嗱，盾嚟嘅，呢啲啦，依個啦，我時裝甲依個啦，隻喪屍啲屍體，好有粒星啊！呢啲星要儲齊10粒先整到呢啲星啊！邊啲星啊？就呢啲星藍色嗰啲。哇！好多星啊！哇！
夜晚係咁跌星嘅，有幾多粒先？4粒，咁快4粒啦！睇我哋共有冇去升啦？雪地落雪啦，朝頭早啦，潮喺度啦。用斧頭先斬嗰啲木嘅啫，呢度就係看到我哋落去先啦。嘿，呢啲落去打怪啊！頭添，落去啊！好痛！鐵啊！呢啲就係鐵啊！呢啲係銅啦，呢啲又係鐵啊！蜜蜂啊！要同我鬥啊！同我鬥啊！同我鬥啊！篤我！篤我！篤我！死啦！死啦！死啦！篤死！喂！哇！邊個打？死人喎！嗱，呢啲係相啦，我攞咗嘅。我哋繼續啦，我哋繼續行。嘿，鐵啊，鐵啊，水啦呢啲。嘿，呢度去翻嘅，睇啲嘢先。嗱，呢度就通翻呢度，通翻呢度嘅。幾時去到嗰度？差唔多嚟咯，去翻嗰度先。跳上去，蜜蜂遊戲。哎呀，落嚟啦！落嚟啦！好衰啊啲蜜蜂。呀！大蜜蜂啦！哇！我中毒！我中毒！哇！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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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死！差啲死。回先，回先，你睇，你睇，剩翻咁少血咋？唉，一滴。戰嚟啦！篤水，篤啊！我哋落去先。咩嚟㗎？白銀啊！我有金啊！喺度，呢度邊度啊？呢度，呢個就係怪獸啦。死咗，又要落翻去打啦！死咗俾隻怪，死啦！我哋唔落去啦，我哋喺呢度啦。有隻死人喎！毒死我！打啦！閂唔到門。話咁快就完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死啦唔好，拜拜，拜拜啊，拜拜。去。